大家好啊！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呢個 Lenovo IdeaPad Gaming Free 系列。咁就呢個 model 咧，應該係2022年嘅。咁就佢嗰個design 咧，就同之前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咁但係都唔係太難拆嘅啫。咁但係就會多少少嘅。咁首先啊，如果你想拆開去 upgrade 嘅話咧，咁你就留意翻啦。咁呢度會有啲螺絲位啦，即係呢度有啲螺絲位。咁呢螺絲位咧扭開咗之後咧，咁就唔好咁急拆住啦，因為我都睇咗一睇佢嗰個設計咧，咁就原來佢個出風位嗰面咧，咁就即係散熱位嗰面咧，就有啲都有啲螺絲位嘅，咁就呢度啦，同埋呢度啦。咁扭開咗之後咧，咁就要掹出嚟，即係慢慢咁樣掹出嚟，係啦。咁佢都會有啲位卡住嘅，咁大家小心啲啦，咁就唔好咁大力。咁如果唔係咧，就整爆咗啲順位咧，咁就好佢下次套落去咧，咁就未必套得好好嘅。嗱，咁掹咗出嚟之後咧，就咁樣嘅。掹完出去之後咧，仲有啲螺絲位，螺絲位喺度，係啦，啲螺絲位喺呢啲位度啦。咁大家扭開咗之後咧，咁就可以將個蓋慢慢揭起嘅。咁揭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下佢嘅內部啦。咁睇翻佢個內部咧，咁就嗱呢度咧就有兩個散熱位啦。咁就個散熱位咧就用咗藍色 coating 嘅設計嘅。咁就感覺上就純粹係初頭以為係啲好似呢啲膠位啦，其實佢都係噴上去嘅。咁就比人哋嗰啲就特別少少嘅，即係人哋嗰啲可能就咁一個銅牌啦，咁就佢就加咗呢個。咁因為呢個系列咧，就如果咁睇嘅話咧，係屬於一啲叫做比較入門啲啊。咁就佢散熱咧都即係可能溫起上嚟都唔係太熱嘅啫。咁但係另外，咁所有啲牌咧就冇之前嗰啲 MSI 嗰啲咁多嘅。咁就另外睇翻啦，佢就有一個RAM slot，咁佢 RAM slot 就應該係2條嘅，咁佢就揾個蓋吸住。我睇下可唔可以撬開先。係，咁佢吸住咗就應該就冇螺絲位嘅，應該就可以就咁撬開佢嘅。睇下，係佢都係純粹係吸住咗，咁就慢慢喺呢個位咁撬開啦，咁就可以睇到佢大概用啲咩質素。咁就應該撬開咗啦。咁撬開咗呢度咧，就純粹係一個RAM 嘅散熱啦。咁就都碰住啦 DDR4。咁即呢部機咧就係12代 CPU 嚟嘅，咁就用 DDR4。咁其實佢都算係怪啲㗎啦，因為正常都用 DDR5 嘅。咁如果大家 upgrade 嘅話咧，就記得買 DDR4，就唔好買錯 DDR5 啦。咁另外佢嗰個呢度有個 M2 slot 啦，咁呢個就冇用到嘅。咁佢另一個 M2 slot 咧，咁就喺呢度，喺度右下角。咁大家正常就 support 到Generation 4㗎啦。咁就大家可以買條 Generation 4咁 replace 佢嘅。咁但係 replace 之前咧，咁就留意翻啦，呢度有個 Lenovo label。咁如果你搣咗嘅話咧，咁佢可能真係要逐個 pass check 你，睇下究竟你係咪換咗啲嘢。咁如果你壞咗攞去整嘅話咧，就比較煩嘅。咁佢就會即係可能打嚟問下你啊，咁或者係會 check 下呢條嘢點解攞走咗。咁通常就唔理嘅，去收機，但係之後就會同你問翻你點解會upgrade咗。咁大家如果真係要upgrade嘅話咧，都冇問題，我覺得。你就買條呢個啦，就唔可以買 standard 啦，就可能要買啲即係比較中挺 size 嗰隻，因為佢都係分 nano 啊，就3328嗰啲，即係有分幾種嘅。咁其實如果你睇翻呢個話咧，就買啲中 size 嘅，
中 size 就可以噶啦。咁另外咁佢就冇其他地方 upgrade 咧，係冇啊。咁就最多都係換下啲WiFi 6E 啊嗰啲卡嘅。咁但係佢本身都呢部已經係 WiFi 6或者 WiFi 6E 噶啦。咁如果你真係要換卡嘅話，都只可以換呢啲，但係其實都唔會話太大影響嘅啫。咁呢度有個空位，咁空位就係放個 BIOS 電池嘅。咁其實呢個 BIOS 電池都其實嘥咗嘅，就令你先放喺度。咁佢又都唔整一個可以，譬如舉個例，因為加大個電池啦，但係佢冇，所以呢度吉咗，咁就冇用途嘅，亦都放唔到嗰啲SATA 嘅 hard disk 嘅。咁就大家就以後插翻舊嗰隻咧，就冇諗啦，都冇放落去啦。咁佢如果就咁睇嘅話，佢都算好似 protect 得幾好，因為佢都有個蓋 protect 個 RAM。咁其實都睇翻佢都用做到好薄㗎，即係做到個上下嗰個 level 就薄啲嘅。咁所以咧，佢今次用到呢個設計咧，咁就比較即係我覺得就比較可以做到啲出風位啊，嗰啲空位啊，就差唔多冇乜噶啦，都俾佢打爆晒成個底板噶啦。咁另外睇翻去呢度咧，都好似 protect 得幾好啊，因為驚可能啲人咧就掹掹插插咧，咁就去呢度咧就用咗啲有個金屬片位咧，咁令到你嗰個HDMI 個出口同埋 Type-C 嘅出口咧就好實嘅。咁我估係可能之前嗰幾代啲人係掹掹插插成日壞呢個位咧，咁就好煩啦，係啦。咁就睇翻先。原來充電位嘅，咁就都係充電位掹掹插插同埋 Type-C 位。咁就加咗金屬片咧，咁令到你咧可能插嗰陣咧就唔會喐嚟去啊，咁啊好穩定嘅。咁我就咁睇都幾實下嘅，因為你睇下個 HDMI 咧都用咗4個焊點嘅。咁都我諗可能之前嘅經驗就係啲人維修嗰陣咧，咁我都試過嘅。咁就呢個充電頭咧，可能成日掹嚟掹去啦，咁就拗嚟拗去啊，咁又頂嚟頂去，咁就變咗成日壞啦。咁就攞去整嗰陣咧，佢又唔知你當係人為啊，定係當係自然損壞啦。咁大家睇翻呢個如果睇翻呢個片嘅話咧，咁就都其實呢個機咧，佢其實個底板都預咗少少嘢喎。你大家睇到呢度有個 RG16，咁就可能係一個佢冇插到嘅。咁我覺得係啲 gaming keyboard 嗰啲，即係如果舉個例，佢真係去換 gaming keyboard 嘅話，即係換個板嘅話有 support 去嘅話咧，咁其實插到呢度咧，可能真係可以着到啲好特別燈啊 RGB 嗰啲嘅。咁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咩留言啊，有咩分享嘅，可以留言俾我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多謝各位。